糖尿病嘅朋友咧，我可以教大家呢個動作。首先呢個人咧要靠牆企啦，然後向牆撞，咁撞大概30下。咁呢個動作咧，其實可以刺激到脊柱旁開寸半位同埋3寸位嗰個膀胱經嘅。咁另外一個動作咧，其實就係用我哋嘅拳頭啦。咁分別咧係扣擊我哋腰部嗰個穴位，咁分別咧就係腰部脊柱旁開寸半位同埋3寸位，由上而下咁樣扣擊。其實我哋中醫嘅角度嚟講咧，膀胱經係對應翻五臟六腑嘅。咁糖尿病因為慢性病啦，刺激翻膀胱經咧，其實可以有一個保健嘅作用嘅。好多謝楊醫師咧，提供咗個咁好嘅方法俾我哋，不如即刻試下。好，企喺度，係，唔該預備，好。咁總之咧，人嘅體質咧就因人而異嘅。咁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咧，最好都係問翻你哋自己嘅醫師啦嚇。喂，咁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